啊係，橫掂咪講開啊，橫掂咪講開啦啊，咁啊講開又講啦，屌乜撚嘢啊？特首話嗱，李家超話啊，屌話唔會信佢係嘛？話啱開始唔會信佢，話啱開始，即係唔會相信，唔會相信嗰班人。屌你！我心諗 HKD 喺香港40幾年，你老母閪温咗40幾年，政府會唔撚知咩？點會唔撚知 HKDI 啲做法啊？屌你咩？嗰班喺度教班人做咗咁撚多年，屌你咪人哋政府究竟係信嗰班人啦，定係信我講啊？用下腦諗下都知嘅，信嗰班人啦，嗰班人做開噶嘛。屌你而家嗰班人帶咗班年青人出嚟，帶撚住班年青人揾錢，咪係咯，帶咗班年青人揾錢喎而家。咁屌你諗乜？你用下腦諗下啦，仲要同我講話唔撚政府係唔撚會信喎，攞政府出嚟攞政府出嚟搭鳩我啊！屌你老母閪！你真係屌好撚智障你班冚家產！你即係作文都作好啲啦！屌你老母閪！作古仔你都作好啲啦！你老母你做乜合唔合格啊？你不如你翻去讀書啦，讀翻個中文啦，讀中文作文啦！屌你咩作古仔都作得唔撚好！屌你乜間嘢40幾年一早就温開㗎啦！一早政府係咪喺背後咧就一定有嘅？屌你老母閪！嗰班啲阿 Sir，屌你乜喺度搏我唔撚夠膽話驚我得撚罪政府先咁做啫嘛！屌你乜政府人哋理閪得你咩？總之你又俾錢我就唔撚理鳩你啦，俾你話事㗎啦！你班人做咗40幾年行開㗎啦！你老母閪！仲要蒙鳩我同我講，仲要同我講話，屌你政府喎！你老母閪，你夾開咁多年，屌你咪同政府講，喂呢壇嘢我搞唔撚掂喎，俾啲錢你幫我出嚟頂啦咁撚樣咯，屌你老母閪，夾啫嘛，屌你我都夾撚到啦，我自己同政府夾都得啦，屌你老母閪你傻㗎？你唔好撚玩啦，屌你老母閪！你叫你啲撚樣作好啲故事，屌你老母！作個篇文啦，重作啦，你諗下，你揾教育局啲人寫個篇文啦，係咁多。